近視加深計算機終於面世啦！咁之前同大家講咧，我哋做緊一個大 project 喎，就係一個近視加深嘅計算機啦。究竟係乜嘢東東嚟嘅咧？就係咧，我哋根據一啲臨床研究啦，究竟喺唔同嘅近視控制效果啦，就將佢咧做成一個可視化嘅圖像，等大家家長啦、小朋友都可以清楚究竟自己加深嘅速度，同埋預計究竟會有乜嘢發展嘅喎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計算機究竟有乜嘢先？就係患者基本資料，譬如佢而家年齡係幾多，而家嘅度數幾多啦，男定係女啦，咁。我哋不如試一試先啦。嗱，如果個小朋友而家12歲，佢係10歲開始有近視嘅，咁而家嘅度數咧就200度，男仔嚟嘅，爹哋媽咪咧都有近視。咁佢咧喺戶外嘅時間咧，每一日咧只係得1個鐘嘅啫。如果就咁配個眼鏡，結果係點樣咧？我哋計算一下先。咁根據最近嘅一啲臨床結果啦，咁我哋會發現啦，咦，原來小朋友加深嘅速度咧，會係去到18歲佢就有450度啦。佢嗰個近視唔干預嘅話咧，咁佢嗰個風險就係中度近視喎。咁我哋睇下，如果我哋做一啲干預行動啦，譬如我哋戴埋個角膜矯視鏡啦，夜晚戴嘅 Off-OK，就發現，咦，根據如果一啲新嘅研究，我哋發現戴矯視鏡嘅話咧，佢喺18歲嘅時候大概係300零度嘅啫。咁似乎控制嘅效果咧就會再理想一半喎。其實就係用最近呢10年以內咧一啲最新嘅數據，但係唔同嘅控制近視嘅方法，我哋就會有一啲嘅結果出現咗啦。咁當然呢個結果其實我哋係根據研究數據而定出嚟嘅，個別嘅發展其實都有啲唔同。咁但係定期眼科檢查係必須要嘅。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啲嘅計算方式咧，俾家長會知道，咦，原來我嘅小朋友其實可以透過一啲控制近視嘅方法，令到佢近視唔加得咁快嘅。